嗰個轉身流沙咬步咧，第16式咧，佢就話轉身我成個身咧唔再提高嘅，仍然係一支斜嘅鉛筆，我就要打點樣打咧？沉踭、開胯、沉踭開胯，提左手，我又要諗頂頭圓，又要最尾嚟合個左腳，合左胯，然後轉身斜嘅啦，畫開嚟，揮手，鬆個胯，有一腳靠膊向呢邊正北，有撈手，又要呢度咩啊？收尖啦，左腳收尖合胯，合到右邊穿字步，按着